大家嚟到二世古呢個粉雪天堂，點可以唔滑粉雪啊？想滑到一個大白波，又有綿綿嘅粉雪，一定係去 Niseko 嘅 Backcountry。想去 Backcountry 就要由喜灣湖坐 chairlift 上到去傾科，再坐 pizza box 上去。好雪嘅時候，必定好多人排隊坐 pizza box 上去。坐 pizza box 個景都幾靚嘅，望上去好似直上天堂嘅感覺。嚟到呢度開始，各位就要除板，拎起呢塊板徒步上去啦。看似簡單，但行落一啲都唔簡單。要喺雪地斜路行上去已經唔簡單，仲要拎埋塊板喺雪地斜路行，真係都幾攰嘅。每次我都係靠意志力一口氣衝上去，行大概30分鐘左右，你會見到間屋仔，呢度就係二世古嘅巔峰。喺呢個位打完卡之後，可以入呢間屋仔休息下，然之後出發。喺間屋仔嘅門口右邊方向，我哋直行少少，我哋就可以去到 Backcountry， 就可以展開你嘅粉雪之旅啦。沿住個大白波一路滑落去，去到最尾你會經過一片好密嘅樹林，個出口位就喺 Annapurni 基伯嘅附近啦。希望你哋 enjoy 滑得開心又安全啦。完。